季軍之外，亦都喺網上攞一個人氣大獎。可以望一望佢哋喺度做緊啲咩嘢？俾啲掌聲佢，步步高升。望下嚟嗰幾個女仔，跟個乜人蘇眉啊，絕對。呢班小朋友好多都已經係陪住我哋香港龍之前一齊成長。望一望係中間嗰幾個，係咪可愛啊？我哋都可以話小朋友做唔到喎，佢哋都付出咗好多分努力啊！我哋好多謝香港龍獅節呢個舞台，令到我哋一步一步咁樣成長。
Yes, you know.